各位，無論遇到咩事都繼續支持我哋粵劇嘅觀眾。咁就多謝阿鳳姐啦、阿兆明哥啦、阿成哥啦、麗姐啦、阿康啦、威仔同埋咁多位大音樂師傅啦、台前幕後所有嘅工作人員啦。咁我就喺度再三多謝阿兆明咧，集中相助，我哋啲嚟驗證實在夠神而夠火嗰個。